各位朋友早晨，今日想同大家睇一睇一支第一次嚟維修保養嘅元號。呢支元號呢，物主由小學3年班就用到而家呢係中學都畢業啦。9年嘅時間，咁佢期間當然係曾經進行過維修保養啦。不過呢，之前嘅保養或者維修呢，就唔係由我哋處理嘅。我哋注意到呢，佢有部分嘅 rotor bumper 呢，似乎係原廠嘅，即係9年前出廠嘅。有部分呢，就可能後來呢，自己或者上一手嘅師傅呢換落去嘅。大家睇到呢，佢形狀係唔同。呢啲 rotor bumper 呢，係會控制嗰個圓號轉閥嘅對位，從而呢影響到支樂器呢好唔好吹嘅。我唔係話呢原廠嘅 bumper 呢就一定會令到啲 rotor 對得準。咁但係呢，如果我哋要幫一個圓號配新嘅 rotor bumper 嘅話呢，我哋係一定要揀啱個 size， 就唔係隨便咁放落去嘅。我哋睇到呢，佢基本上每一個掣都有一邊係原廠，而另一邊呢就係後配嘅。無論1、2、3、4都係咁樣。我想俾大家睇一睇而家呢支元號 rotor 嘅對位情況嘅。首先睇一睇 first rotor 先啦。哇，唔係啊嘛，成個 rotor 突咗喺條管度嘅。唉，嗱，呢一邊咧就輕微爭少少啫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呢個地方爭咁遠咧，係由一個後配嘅 rotor bumper 造成嘅，即係話咧佢後配嗰個 rotor bumper 咧係太大粒太厚啦。咁而原廠嗰個咧雖然係有輕微嘅 misalignment， 但係咧就唔係太離譜啫。後配嗰粒咧就非常之離譜啊！我相信呢支樂器咧係非常之 stuffy， 好難吹嘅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睇下第二個 rotor。唉，情況一樣啊，可能比頭先嗰個好少少，但係都係非常之 misalign。呢一邊咧就係輕微爭少少啦，其實又係啦。原廠嗰個 bumper 咧就輕微爭少少，咁亦都可能因為日子耐咗啦，變薄咗。咁但係咧後配嗰粒咧就完全唔啱嘅。睇埋第三個，第三個咧就好少少，只係 misalign 咗少少啫。另一邊咧都有啲 misalignment。第四個 rotor 咧，其實就係全支管嘅心臟之一，因為咧轉 F 或者 B flat 咧都係靠呢個 rotor。咁而家我哋睇到啦，個 rotor 咧又係有大部分咧塞咗喺條管度，完全 misalign 嘅。咁另一邊咧，我哋係睇唔到嘅。咁我哋淨係睇到呢邊嘅啫。可以講咧，我係戥呢位同學非常之唔抵嘅。我唔知道係佢自己換咗啲 bumper 落去啊，定係佢上手嘅師傅咧幫佢亂咁加啲 bumper 落去。咁但係咧喺4個 valve 都有 misalignment， 其中有3個 valve 咧係相當嚴重嘅 misalignment 嘅情況之下咧，呢支樂器咧應該係非常之 stuffy 嘅，非常之難吹嘅。我想再一次提醒大家，樂器嘅配件咧係唔可以亂咁嚟嘅。我哋呢啲看似無傷大雅嘅膠粒，其實係需要正確嘅大細先至可以咧保持個對位正確嘅。我唔係話一定要用翻原廠嘅 bumper， 其實我自己咧都唔用原廠嘅 bumper 嘅，因為我嫌原廠嘅 bumper 咧唔夠準。
咁但係當你幫一個元號換泵牌嘅時候，你冇理由換啲比原廠更唔準嘅泵牌落去㗎嘛。我希望大家咧喺呢方面要注意，有意識。當你發覺你支樂器咧係好難吹啊，好難吹到大聲啊，高低音好唔平均嘅時候咧，check 一 check 啲泵牌。希望以上嘅資料咧能夠幫到大家，多謝各位。